咁啊落咗車頭，咁就而家呢，因為個年份唔同啊，有啲油喉要搬翻過去啊。咁歐四呢，就其實有3代嘅，嗰個供油系統呢，個燃油系統呢，08係第一代啦，咁佢就較為多啲嘢嘅，有蝴蝶染啊，同埋多咗個 sensor 喺個共軌度嘅，咁嗰個油渣泵都係唔同嘅。跟住09呢，就轉咗個油渣泵啦，個型號啫，佢其實係轉咗有個嗰個蛙佬呢。咁但係我未試過，就咁換個蛙佬得唔得？總言之咧，兩個油渣泵呢係唔可以倒轉嘅。08、09個油渣泵，即係09打後同08個油渣泵係唔可以撈亂嘅，撈亂咗着唔到車嘅，嗰個信號唔同應該。咁就油喉呢，就09開始就冇咗個蝴蝶染，冇咗嗰個共軌啊，轉翻做單 sensor 啊，唔係有蝴蝶染，蝴蝶染好似係去到11先冇。總言之呢，08第一代，跟住09第二代，11就第3代，有唔同嘅。咁油渣泵呢，就淨係分08同09打後，跟住去到歐5呢，就成個燃油系統就冇分別啦，一代啫得。咁呢，其實呢，油渣車即係H1嗰個蝴蝶染呢，歐5都落翻嘅。咁但係其實呢，就同電油車呢，就剛剛相反嘅。電油車呢，就靠索風，索幾多風就俾幾多油，咁去運油嘅。咁油渣車其實係長開嘅，嗰個蝴蝶染。咁佢嘅作用其實就係閂咗佢嗰陣時呢，攞嚟燒炭嗰陣時呢，將嗰啲死氣呢，就經依渣佬走翻去生氣嗰度呢，就加熱嗰啲死氣，令到個死氣高溫咁進入嗰個催化度燃燒，所以佢係唔關進氣事嘅，只不過係攞嚟強制啲死氣扯入去啲生氣度。所以呢，車頭呢，歐4車頭呢，08係最煩嘅，因為佢唔可以用09嘅油渣泵啊。咁所以呢，通常08呢，我嚟講呢，就冇車頭換嘅，大修嘅，一係就拆開大修。唔會好難揾到部歐8，唔係08又好企理嘅抬上去。咁如果大修定擺喺度嘅，通常都係落個09打後嘅油渣泵。好少特登大修部08擺喺度。咁多數都係大修部09之後嘅擺喺度做後備。咁所以08係最煩嘅。咁佢上面嗰抽油喉啊、蝴蝶染嗰啲啊，好簡單啦，好似而家咁搬翻過去搞掂啦。如果唔啱用就，咁嗰條回油喉又係啦，成日都爛，拆親都爛，拆親都換回油喉。咁可以上得車頭啦。咁嗰個上車頭咁一定係上嗰個計燈膠先噶啦。咁計燈膠真係好少爛喎！呢部車個計燈膠真係好強橫啊！咁通常都係嫌佢舊咧，好硬咧，咁換咗佢，等佢冇咁嘈，冇咁震。咁但係你話好似電油車咁震到就喺度打冷震咧，咁真係未見過喎。不過可能係有個波箱喺後邊啦，後置波箱定啲啦，個擺位問題啦。
咁啊上翻個計等膠，即係上翻個車頭啦，咁啊可以到波箱啦。咁啊呢啲就冇乜難度啦。
咁啊上埋直濕呢個車底就搞掂啦，咁又可以上翻上片啦。咁啊主要都係駁翻晒啲油喉啊、電線啊、啲sensor 啊，接翻晒啊，都冇乜特別噶啦。咁跟住最後上搞四支塵筆啦。次次上車頭最麻煩就係四支塵筆，喐下都唔着嘅，着唔到車，其實都90%係嗰四支塵筆㗎，關事㗎啦。總之咁當然試一試有冇有出啦，冇有出會唔會係油渣泵啊？有啲 sensor 未接啊？咁其實接好晒，又有出嘅，都唔着車嘅，咁其實都9成9係塵筆㗎啦。咁塵筆就真係專科啦，咁都好難三言兩語講得通佢究竟有咩毛病啊。其實通常都係污糟啦，通常都係污糟塞咗啊，或者支塵筆入咗水啊，裡面生鏽啊，唔識轉啊，通常都係呢啲問題嘅。但係咧冇架撐拆咧，其實都幾惡搞嘅，所以我都研究咗好耐先至夠膽自己搞。之前都係俾人哋搞，俾專科塵筆佬搞，咁係棘手嘅，真係塵筆。不過冇啊，其實你而家全部車都係用呢啲塵筆㗎啦，呢啲咁高科技嘅塵筆。咁所以就都冇得走，冇得避啊！遲早都要學，咁不如早啲學識，搞掂佢好過。好啦，歡樂時光話咁快，又係時間講拜拜啦。第2集又咁快又完啦，跟住到下一集第3集啦，再見。